你好啊，你係咪男男啊？係啊，你啱啱翻嚟香港啊？係啱啱喺危地馬拉旅居完1個月。喺呢邊做咩嚟咁？我 studio 喺呢度，翻上去拍嘢。可唔可以帶我哋上去睇下咧？好啊。我係男男啦，而家係一個 travel content creator。1年前咧就裸辭咗喺 iFirm 嘅律師工作，開咗自己嘅1人公司。不如嚟睇下我嘅 studio， 應該有2000幾尺。只要唔係 travel 嘅 reels 就大多數都係呢度拍。你有幾多時間 stay 喺呢度？比較少，因為成日都要飛。6個月內可能有2個半月喺香港。今年咧就開展咗呢個環球之旅，希望可以一次過去晒7大洲咁樣。以前大學甚至乎係做緊律師嘅時候，都一路以為係我嘅終身職業。突然之間醒覺，做律師唔係我想過嘅人生啦。理想工作唔等於係理想嘅生活。一定有好多人覺得，喂，你以前做律師100萬年薪，一定係一個理想啲嘅生活。但對我嚟講唔係，即係我一路都好想享受到地域自由同埋時間自由。而做律師嘅時間，我發覺無論我係一個幾好嘅律師，我都好難達到我理想中嘅生活。如果做 creator 或者開自己嘅公司係我一生人入面必定想試嘅嘢，確實喺27、28歲呢個年紀，試錯成本係最低嘅咯。我絕對係唔支持大家裸辭嘅。我嘅裸辭係深思熟慮咗好耐，唔係大家心入面所諗好熱血追夢我就辭職啦。追夢係有好大嘅成本，而我唔中意將呢個成本轉嫁喺我身邊嘅人身上。我唔係一個好 J 嘅人，但係我係好小心嘅人。任何人生嘅決定都應該要係一個理性嘅決定，當然會有感性嘅成分，但係你一定要諗清楚自己點解要咁樣做先。